今日我哋嚟到梨木樹村，咁屋主用咗5萬蚊就間咗2間房啦，其中1間房仲可以瞓到3個人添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。門口就做咗入門櫃啦，客廳就有電視櫃啦，咁另外一間嘅2間房就係用咗木合間出嚟嘅。先睇下主人房，就做咗地台床同埋滿牆嘅到頂衣櫃。咁呢邊嘅仔仔房呢，可以瞓到3個人㗎。每張睡床都有自己嘅獨立儲物空間，咁就唔使爭啦。最後嚟睇下廚房，咁所有家私就睇完啦。如果你嘅單位都比較細，而且要住咁多人嘅話，可以參考下呢個設計㗎。記得搵我哋啦。